好，各位大家好，又係我 Ron 啊。今日咧想同大家講下呢個profit maximization 嘅利潤極大化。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咧，make sure 係 like 啦，同埋即係 subscribe 我嘅channel 啦。咁另外咧就即係暑期課程咧就上咗架啦，咁可以睇下呢個津利嘅官方網站啦。OK 咁事不宜遲，我哋即係睇睇呢個利潤極大化先。咁我哋即係 DSE 經濟科入邊咧學嗰個 profit maximization 咧，就係學呢個 perfectly competitive market 嘅，即係叫做完全競爭市場啊。咁呢個完全競爭市場咧就係 market structure 咧個市場結構嗰度學嘅。咁去呢個利潤極大化之前咧，就你對嗰個叫做完全競爭市場嗰個特質咧，其實要有比較深入嘅理解嘅。如果唔係咧，你一陣就唔係好知有啲操作係發生咩事嘅。咁呢度順便就溫下書啦。但係完全競爭市場咧，就嗰啲嘅買家嘅數量咧，第一就我哋學嗰時就好多嘅。咁有啲咩意思咧？你個買家數目好多，咁即係話每一個買家其實就應該係好細嘅。咁即係話佢哋嗰個對個市價嘅影響力應該就冇乜啦，係嘛？即係因為每個好細噶嘛。咁我哋就話佢冇乜 market power 嘅，即係佢就好難就影響個市價啦，係嘛？咁第二咧，就我哋嗰時話個 market information 就 perfect 嘅，即係完全嘅市場資訊啦。咁個市場資訊第一就完全，第二咧就嗰啲 products 咧就 homogeneous 嘅，咁同質產品即係話嗰啲嘅貨品咧就唔同嘅生產者，你可以理解成就係佢一模一樣嘅，完全冇分別嘅。譬如賣可樂咁先算，咁啲即係佢凍唔凍啦，個可樂嘅味道啦，各樣嘢咧就完全一樣嘅。咁如果大家嘅產品係一模一樣，而且咧嗰個買賣雙方咧又你即係知道晒唔同買家咧定嗰個價啦，因為完全資訊啊嘛，完全嘅市場資訊，即係話佢嗰啲買賣雙方都知道晒所有嘅資料嘅，包括唔同生產者嘅定價啦，大家嘅產品嘅質素啦。咁我係個買家咧，我知道晒大家嘅可樂都係賣咁嘅質素噶啦。咁而且咧，我亦都知道大家個價錢嘅。咁我冇理由咧。就係譬如話嗰個即係市場個譬如個可樂係5蚊嘅，咁嗰個譬如某個賣家咧，佢個價錢咧係大過5蚊，譬如5個1咁先算啦。咁我冇理由同佢買噶嘛，因為大家嘅貨品都一樣嘅。咁既然支可樂係冇分別嘅，咁點解我唔喺第度買咧？咁所以咧，如果嗰個叫做啊市場嘅資訊又係完全咧，咁我就唔會俾貴啲嘅。咁所以點解咧？嗰個即係買家咧，如果佢個即係 charge 個即係收取嘅價格咧係大過5咧，咁嗰個需求量咧，亦即係個 quantity demand 咧，其實就會變咗零嘅。咁如果係細過5咁得唔得咧？其實都唔係好合理嘅，因為你諗下咧，就即係每一個買家咧，其實我哋即係就好細嘅啫，係嘛？咁譬如咧，佢即係我哋一陣睇啦，佢個利潤極大化產出咧，可能佢淨係想賣廿件嘅啫。咁因為咧嗰個 market 咧，我哋完全競爭市場咧，咁個市場譬如咧個需求供應決定個量咧，譬如係即係1000萬嘅咁你淨係想賣廿件嘅啫，係嘛？咁你咁細嘅話，你淨係想賣廿件咧，其實你本身5蚊都可以即係賣到你想賣嘅量，咁你就冇理由要收平啲啊，因為咁既然5蚊都可以賣得晒，收到100蚊，咁我收4蚊，淨係賣廿件。咁我賣咁淨係收到80蚊，好似咁咪好戇居咯，係嘛？咁既然我即係5蚊都賣得完，咁所以咧就即係雖然你睇落咧嗰個即係細過5蚊咧，咁大家都係賣5蚊，你賣4個9或者4蚊咧，個個都撲晒嚟你嗰度買，咁呢個 QD 就變咗係即係無限大啦。咁但係就冇乜意思嘅，因為你本身4蚊即係你本身5蚊都買得晒，咁你就唔需要收平嘅。咁而且去到後邊一陣講咧，你嗰個即係個S 亦都係個邊際成本曲線啦。咁其實咧，你去到後邊咧，就譬如你呢度個 max 即係最大化嗰個利潤最大化產出係廿件啦。其實你去到後邊咧都已經係蝕錢啦。咁你都唔係話買得越多越好啦。我哋係即係想個利潤最大啫，唔係嗰個銷售個量去到無限咁大啊嘛，係嘛？咁所以咧，我哋一陣咧個定價咧，就個別賣家咧就會跟個市場咧就係用5蚊嗰度做嘅。好，咁下一步咧，我哋就直接入即係正題啦。咁我哋就用一個例子咧去睇下，
其實嗰個利潤極大化產出咧係點樣揾出嚟嘅？嗱，咁譬如咧，我哋有個咖啡市場啦，咁咖啡市場咧嗰個價格咧就即係7蚊啦，個市價。咁啱啱提到咧，我哋嗰個別賣家咧，其實嗰個跟咧就跟個市場個價嘅。咁譬如個 demand supply 個需求供應決定個價咧係5蚊嘅，咁我哋就跟佢5蚊啦。咁如果係7蚊嘅，我哋就跟翻去7蚊啦。咁我哋呢一度咧，咁所以咧一陣嗰個即係買家咁佢所有嘅即係價咧都係即係7蚊咧就一件嘅，係嘛？嗱，咁呢度咧，我哋一陣就會話咧嗰個7蚊咧，亦都係嗰個邊際收入嚟嘅。不過一步一步嚟先啦。我哋有兩個方法咧，其實睇個利潤極大化產出嘅。我哋一個咧就叫 total analysis 啦，叫做總量分析先。嗱，咁 before 去嗰個總量分析咧，咁亦都要學一樣嘢。咁利潤係計啲咩先係嘛？咁嗱，利潤咧其實就係將個即係總收入就減個總成本嘅嚇。咁即係都好易理解啫。譬如你7蚊支咖啡。咁我 set P 啦都係，咁你7蚊支咖啡，咁你睇你賣咗幾多件啦，係嘛？咁你減翻咧嗰個總共嘅成本，呢個就係個總共收到嘅錢啦，總收入。咁你減翻啲，譬如燈油火蠟嘅，係嘛？咁你做咖啡都要咖啡豆啊，咁你減翻嗰啲成本咧，呢個就可以睇到咧，你嗰個利潤係幾多啊？將個即係收入啦，減個總共嘅成本啦，咁嗰個就係你嘅利潤嚟嘅，即係賺到嘅錢啦，係嘛？咁都好簡單啫。咁我哋點樣揾個利潤極大化嗰個即係產出咧？咁其實嗰個做法咧，就第一個方法係慢啲嘅，就你逐個單位去計算啦，係嘛？咁譬如舉個例，咁我哋考試可能俾咗啲總成本，即係 total cost。咁你邊個產出個利潤係最大咧？咁試啦嚇，咁逐個試，咁即係點咧？咁譬如舉個例啦，咁你呢度咧，我有晒唔同嘅成本嘅。咁你做零件嘅話咧，嗰個收入咁當然就冇收入啦，因為你冇整咖啡啊嘛，係嘛？咁但係咧，你都有個5蚊嘅支出啦，5蚊嘅成本啦。咁點解咧？咁譬如有時咧，我哋就有啲叫 fixed cost，譬如咁你唔賣咖啡，咁你可能都租咗個地方嘅喎，係嘛？咁係咪要交租先？咁交租都要俾5蚊㗎，咁所以咧，你呢度0加5咧，咁你都係要蝕5蚊啦。即係如果你乜都唔賣嚇，咁如果我開始賣啲咖啡咧，咁譬如我賣一支咖啡啦，咁7乘1咧，咁我收到7蚊啦，咁我有8蚊嘅成本喎，係嘛？咁呢度咧就蝕咗即係1蚊啦，係嘛？咁呢度嗰個即係呢度嗰個成本咧，一陣你生產越多，個成本當然越高啦嚇，因為咁好正常啫，因為你生產多啲就要用多啲，譬如咖啡豆嘅係嘛？咁所以你個成本咧就一路會增加。咁我哋就想睇下喺邊個位置咧，啱啱好個利潤係最大嘅嚇。咁我哋即係逐個試下啦。咁譬如第二個單位你7乘2咧14嘅，你減翻個總成本咧賺2蚊啦。咁你見到後邊一路賺緊錢嘅，咁我哋就繼續睇下邊個位係最大啦。73。呢度21啦，係嘛？咁做買3件啊嘛，咁呢度減17就4啦。好，咁7、4、28咧，呢度23就即係賺5蚊啦，係嘛？OK，咁即係咁你發現呢度一路都係賺緊錢嘅喎，咁所以咧正常嚟計咧，呢啲嘅單位咧我其實都會係 produce 嘅，即係我會繼續生產啦。咁我哋繼續睇下啦，嗱7、5、35咧減翻嗰個總成本咧。就30咧就賺5蚊，係嘛？咁又係賺5蚊喎。咁呢一度咧，咁即係話，好似開始利潤唔增加咯。咁嗱，譬如我舉個例啊，我試下睇多個單位啊，譬如第6個 unit 咧，個價錢都係7蚊嘅啦。因為啱啱講到你每一件都係賣7蚊啦，咁所以即係你每一支可樂咁你想賣7蚊，咁個收入就42啦。咁個總成本我俾你啦，其實就應該係第6個單位我見到佢即係個邊際成本係8嘅，即係話咧。你再做多件咧，就要攞多8蚊出嚟嘅，咁所以本身係攞30蚊啦，嘅成本啦，咁你再做多件，譬如攞多8蚊咖啡豆嘅錢，即係佢題目會俾你嘅，咁我計俾你啦，咁38，咁42減38咧有4蚊喎，咁都係正數喎，做唔做咧？咁你其實就係唔應該生產嘅，因為你個利潤開始跌啦，咁所以其實咧應該係做到第5個單位咧，我哋話個利潤咧，其實應該係最大，咁所以我哋呢個應該係我哋嗰個即係利潤極大化嗰個產出嚟嘅，OK。咁可能啲同學都會問，唔係喎，我呢度其實個利潤都最大啦，呢個點解都要做埋咧？其實因為咧嗰啲 firms 咧，其實都仲有個 objective 嘅，即係佢有個目標咧，就係想 maximize 個 market share 嘅，即係最大化個市場份額啦。呢件雖然冇錢，即係冇賺多啲錢啦，咁但係你唔做呢個客嘅生意咧。咁個客人就去到你嘅對手嗰度咯，咁所以你都會想買埋呢件嘢。咁不過考試就即係我哋都比較少啲問啦，咁你知道得㗎啦。好嗱，咁呢個就第一個
即係方法啦，咩逐個試嘅。嗱咁仲有一個我哋比較考試常用啲咧，就叫做邊際分析，我哋叫 marginal analysis 嘅。嗱咁點為之叫邊際分析咧？嗱邊際分析嘅意思咧，就係我哋就逐個單位睇咧，就嗰個單位咧，其實會唔會額外帶來額外嘅利潤嘅？即係咩意思咧？嗱，譬如我哋用即係上邊做個即係下邊呢度做個例子啊。嗱，咁咧就我哋有一個概念咧，就叫邊際收入嘅。嗱，marginal revenue 咧就係買多一件咧，你額外收多幾錢。嗱，咁呢個咧其實就會同個市價係一樣嘅，即係嗰個 market price 即係7蚊。因為啱啱提到啊嘛，你每支可樂都係7蚊。咁你額外買多支可樂，咁收多幾錢咧？咪收多7蚊咯，係嘛？其實邊際嘅意思咪即係額外多一個單位咯，係嘛？額外 extra 多一個 unit。咁你買一支可樂收7蚊啊嘛，咁額外買多個單位咪收多7蚊咯。再額外買多個單位咪係7蚊咯。咁你每一個單位咧，額外賣嗰支額外嘅可樂咧，其實都係收7蚊嘅。咁所以個邊際收入咧，就每一個單位係相同嘅。OK，額外賣多個單位收7蚊，買第二支可樂又收7蚊，買第三支可樂又額外收7蚊，係嘛？咁所以呢個係同個市價一樣嘅。好，咁至於嗰個邊際成本咧，咁考試通常係 given 俾你嘅，咁我俾咗你啦。呢個3、4、5、6、7、8，咁因為一陣第6個單位都做，咁所以呢個都填埋啦，9啦，咁個邊際收入就每個單位都係7蚊啦。OK，好，咁係咪3、4、5？唔好意思，呢一度咧應該係即係咁樣先啱嘅。OK，我寫翻好啲先。咁呢個就因為咧通常咧就第0個單位咧就冇得睇個邊際，咁所以呢度咧就即係呢個唔使填啦，即係第0嗰個3、4、5、6、7、8啦。OK，好啦，嗱咁我哋又想即係睇下咩叫邊際利潤咧？嗱，邊際利潤咧就係究竟做多個單位咧，嗰個單位會唔會額外賺多啲錢咧？嗱，嗰個即係邊際收入，你買多件可樂收7蚊啦。咁但係咧唔係喎，我哋做咖啡咁咖啡啦，係嘛？咁你買多支咖啡係收7蚊。咁咧你嗰個額外生產多件咧，其實要攞3蚊出嚟喎。咁呢一度賺唔賺錢咧？咁我哋你諗下，你攞3蚊出嚟，但係收多7蚊喎，係嘛？咁你梗係賺4蚊啦。咁所以我哋話你呢個邊際利潤咧，其實就4嚟嘅。即係如果你用圖咧，你可以咁樣睇嘅。就嗱呢一條線咧，我哋可以叫佢做邊際收入嘅一條曲線啦，係嘛？因為即係你所有嘅 unit 咧，第1、2、3、4、5、6、7所有單位咧個邊際收入都係7，咁我畫一條打橫嘅線啦，係嘛？嗱咁呢個咧邊際成本曲線咧就係每一個單位咧就你嗰個單位要額外付出嘅成本嚟嘅。咁你呢一個單位咧，你睇下咯喎，嗱我7減3咧，7減3呢度係咪賺到4蚊？咁所以呢個差距咧，我可以叫佢做邊際利潤嘅。即係額外賺到嘅錢，係嘛？好啦，咁呢度有4蚊執喎，咁梗係做唔做啊？咁梗係生產啦，嚇咁所以同上邊一樣嘅，即係應該我哋做住先啦，係嘛？好啦，咁呢度7即係咁我個邊際成本咧，第2個單位咧變咗4喎。嗱咁但係今日時間唔係好夠啦，我下次再解釋下咧點解個邊際成本曲線咧佢後邊即係嗰條線就即係一條向右上傾斜嘅線咧，即係你發現後邊個邊際成本係遞增緊嘅。不過今日唔係好夠時間講啦嚇。咁好啦，嗱個邊際收入咧。就咁啱做 reference MR 係7啦，嗱7減4咧，即係話呢度額外有3蚊賺喎。嗱攞4蚊嘅成本出嚟額外，但係執多7蚊喎，咁呢度係咪賺到3蚊啊？好啦，咁如是者你又繼續咯喎，攞5蚊出嚟，但係有7蚊收咧，咁我呢度係咪賺2蚊啊？咁呢度攞6蚊出嚟，但係賣杯咖啡有7蚊收喎，咁6蚊買啲咖啡豆，跟住收到7蚊，係咪賺到1蚊啊？咁所以呢度1啦，咁去到呢度咧0咧，係咪就冇錢賺啊？咁即係話呢一度咧，其實應該啱啱好咧。就係個利潤咧，就唔會再即係賺到新嘅利潤啦。咁所以呢度應該係停㗎咯喎。咁去到後邊咁仲做唔做咧？你後邊咧就應該係負1嚟嘅。你留意下，我攞100蚊嘅成本出嚟，額外攞多100蚊，淨係收7蚊啫。咁我咪蝕1蚊啊。咁所以呢個邊際利潤負1咧就唔賺錢嘅。即係你可以喺個圖度睇到啦。嗱，呢個第2個單位係7減4，即係呢度4蚊啦，就額外賺3啦，係嘛？7減咪2啦。跟住呢度1啦，係嘛？即係呢度啱啱好個0啊嘛，係嘛？嗱後邊呢度咧，你個邊際成本係8，咁你淨係收到即係7蚊啫，咁呢度咪蝕1蚊啊？咁所以後邊呢啲咧，你見到個 MC 大過 MR 咧，就蝕錢嘅，我哋就唔做噶啦。咁 that's why 咧呢個位置咧，其實係最正啦，因為第5件咧啱啱好咧嗰個邊際利潤就0咧，咁我就賺到最盡啦。咁我喺呢度咧，我哋就會停嘅。咁所以咧，我哋好多時就會話啦，咁幾時我哋就即係就
利潤最大咧，其實就個 MR 等 MC 嘅，就個邊際收入等於邊際成本，係嘛？OK，因為邊際收入就係你額外收到嘅錢，你同你額外攞出嚟個成本一樣，咁即係啱啱好冇賺，咁個利潤咪最大咯，係嘛？咁你去到後邊係蝕錢㗎嘛，呢度係咪蝕錢啊？咁啊前面咧呢啲正數即係未賺盡咯喎，咁啊繼續做咯，咁所以呢啲應該係繼續呢啲會 produce 㗎嘛，呢啲會生產㗎嘛，去到呢度就停啦，呢啲位置咧，我哋話個 MR 咧就大過 MC 咧，應該係生產。咁呢啲位置咧，就個 MR 細過 MC 係蝕錢啊嘛，咁我唔會做多啲，咁所以呢啲位置啱啱好咪停咯，係嘛？咁所以個 conclusion 咧，嗰個結論就係我哋幾時個利潤係最大咧？就係嗰個MR 等 MC 係嘛？咁而嗰個即係市價亦都係個邊際收入噶嘛，咁所以我哋有時話 P 等 MC 都得嘅，即係嗱個 MR、MC 咧就呢粒點嚇，咁呢粒點咧佢相等咧，咁我哋就話呢個利潤幾大啦，幾大化啦，係嘛？嗱咁我哋睇一個好簡單嘅例子啊，一個好簡單嘅例子啫。嗱咁因為咧就即係 YouTube 或者 IG 啊唔可以用 past paper 嘅，咁所以我就咁睇條簡單啲啦。咁我都想講下 past paper，但係就唔得嘅，因為版權問題啦。咁啊喺度攞一個好容易嘅例子咧，就係譬如考試咧，佢係俾個 schedule 嚟嘅，即係譬如呢個產出平均成本。咁我俾個即係最 basic 嘅俾個價你。揾翻個 maximizing output 啦，即係利潤極大化產出同個利潤啦，係嘛？咁呢一個即係最 basic 嗰種嚟嘅，咁個做法都唔係好難啫。咁啊，你首先咧揾翻個總成本先，係嘛？咁點解要揾總成本，跟住揾個邊際成本咧？嗱，咁因為一陣我哋嗰個利潤極大化產出咧，係嗰個即係個市價都等於個邊際收入，就等於個邊際成本啦，係嘛？咁你都要有邊際成本，你需要揾到即係 MR 等 MC 嗰度啦，係嘛？咁即係一陣，因為個價係10，MR 係10，咁等於 MC 係10嗰個位置咧，應該係最好賺嘅。咁你都要有嗰個 MC 先有得揾啦。咁我哋要揾 MC 嘅話，前一步應該要揾咗總成本先，因為咧邊際成本咧就係睇下個額外做多件咧個總成本嘅改變啊嘛，係嘛？咁我哋用個例子做啦，嗱，咁我平均就5蚊件做5件就525啦，係嘛？5.5乘6咧就個 total cost 咧總成本係33啦，6蚊件做咗7件就42啦。咁其實你將個平均成本乘翻個 output 產出啫，係嘛？咁啊每一件52，7乘9啊63，係嘛？好啦，嗱咁個邊際成本點樣揾咧？呢個係冇得揾嘅，因為你唔知道即係上一個單位嗰個總成本啦。咁你呢度做多件又即係25去33，即係攞多8蚊啊嘛。咁即係話額外做多個單位咧，要揞多8蚊出嚟，咁個邊際成本咪8咯。42減33，呢度咪9咯。呢度10啦，呢度11啦，係即係你睇下做多件額外要攞多幾錢啫，係嘛？咁你做多件呢度多11蚊，咁嗰個 MC 咪11咯，係嘛？好啦，咁啱啱講到咧，利潤極大化產出咧。就係個 MR 等 MC 啦，係嘛？MR 係10，MC 又係10，咁嗰個產出咪應該係呢度咯，即係個 MR 等 MC 咧，就應該係第8件咯，係嘛？因為啱啱好即係呢度個 MR 同 MC 相等啊嘛，咪做8件咯，係嘛？咁其實都好易理解啫。咁你一件貨係10蚊嘅，買杯可樂，買杯咖啡，咁你嗰支可樂咧10蚊嘅賣，咁你額外攞8蚊。收到10蚊喎，係嘛？攞8蚊嘅成本收到10蚊，做唔做啊？咁梗係做啦，就有2蚊賺。咁個 MR 10蚊大過 MC 9蚊，即係你攞9蚊，但係有10蚊收喎，係咪賺1蚊啊？咁所以繼續做咯。咁去到呢度啱啱好，我咪冇錢賺。咁我咪做到8個單位咯。咁個利潤咧，咁啊點樣揾咧？應該都好易啫。咁你10蚊件做8件係嘛？咁你減翻嗰個總成本就52啦。咁10乘8減52咧，應該係即係28蚊。咁啊答案啦，嗱咁呢個其實應該係一個即係比較容易嘅 case 啦。咁其實有啲例子比較難嘅，咁有機會再講啦嚇。咁我哋啲常規嗰啲班都會睇啲比較深少少嘅 case。好，咁啊今日到呢度先。中意我嘅內容咧就即係 like 同 subscribe 咯。好，下次見。